炮嗰邊啊！我跟住你，我拍住你啊！我教你下。炮台先冇啊！如果拍到俾人煲嘅大佬，咁你咪煲兩翻佢咯。俾人擺一，唔該，下面嘅朋友，你哋準備好未？都係俾人講到自己都有啲嘢。係啊，煲啫。我行翻後少少先，費事阻人啊！而家大跑唔喐啊！我都跟住你。你唔好跟住我啊！你唔好跟住我啊！冇乜圖㗎咋，30嘢㗎咋。好兜面咯。邊邊有嚟啊？開頭。佢兜面打住你下邊嗰行，咁冇人，你上嗰行冇人睇我上面。你繼續去爭啊！我哋中層先啊。喂，9分鐘，喂，打下面嗰個會好啲。我哋仲啱唔咩啊？咁大水啊！知嘢。下層都唔得，下層都唔得。就夠咗咯。打咗9分鐘啊！下一層都唔得，下層唔得㗎。我錯喺邊我哋？我哋唔落得去咩1分鐘唔得。我哋打咗1分鐘啦。係啊。因為喂唔好過嚟吹啦，嚟緊啦。開波，我開波啦，行啦，布房。未啊，未啊。上層，全部上層。喂，上層啊，呢度啊？1分鐘頭啊。呢度都係下層，呢度又係下層。開唔死，大佬冇車㗎啦，唔該你哋攞流力啦，咦，大哥講啲咁嘅嘢嘅？咦？我俾啲手聲我大佬，打緊佢啊！俾啲手聲佢。大哥，你幾時識得煮嘅？咁好重啫，好。頭先佢出石啊！大佬搞到先。大波終於信咗教啊！阿門。喂，你讓佢哋跑先啦。讓邊？哦，係喎，係喎。快啲啦！我幫佢你哋再啊。跟住咯。好。喂，咁多位中方嘅朋友。唔係，我諗住揾佢哋啲背脊試下先。打波嗰度。開始。喂，屌你冇阻啦！呢個地球啊，老細。唔可以行咯。喂，你又話可以行喎，喂，你自己行落去。好老嘅你哋。快啲啊！攞咗轉翻位先啦！攞咗轉翻位先啦。哇！揾啲 cover 先，咪講少，抽下低先。快上！呢啲咪叫困獸鬥？噴撚晒啦！我跑到我跑睇埋左邊度食先啊！左邊打點位喎，個窿啊！我唔該，上到嚟啊！點話嗰種？我早下死咗啦！冇得打啦！上乜嘢啊？上！上面嘅朋友可以攻落去啦！唔使攻啦，一攻冇，追他上。咩可以攻得啦我？係攻落去啦！哇！你上去！哇！下邊嗰層啊！嗱，下面嘅朋友上面攻緊嚟啦嚇！快手啲喎！幾好啊！有幾件 cover 喺度。踢唔踢得到？哇！好似有啲條線嘅啫喎，其實要橫下火喎。斜角已經到咗啦。係啊。係啊。斜角啊！嗰邊。你睇下噴，你睇下噴。唔係嗰邊啊！唔睇啊！你睇下噴啦，屌！你睇，哇！你睇成身滿啦細子彈。係咪？指嗰邊啦。邊度啫？斜角啊，嗰度啊。Sammy，你左邊度啊？斜角啊，有人㗎，你唔好突頭啊！哇！我睇唔到嘢喎。咁撚多火仔嘅開槍咧！落埋啦，攞卡快啲！快啲！阿坤真係好奔忙。我哋再影住佢。瞓喺住嗰度。
咦，上面死得七七八八㗎咯喎。掛住睇啲。其實上面死得七七八八㗎。打佢啦，屌啊！我上你冇上，你真係喺度啊！動作經驗啊！你可能講呢個位，都鬧我。我睇下坤有幾慢。睇唔到啊！呢度遮晒啊！點講啊？下邊有人到㗎啦。係咪？做一個出色嘅攝影師啊！戰地記者係唔揾嚟嘅。包咗啦！喂，直線啊！係啊，因為向下咧。直線一個呢度下邊。係啊，佢食咗我哋半山啊，打咗個半圓形喺度啊！哦。長火夾落去啊！我呢度下低有坤喺度啊！冇啊，死咗啊！坤死咗，喂，點高咁咩？唔好企高。睇角度啦，下低都到啦。咁撚咗。咦？冇人喺上邊。其實我哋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唔知啊，打啦好嘛？好中意我即係好似我擺喺頭先，睇下先。如果直接佢打落去啊，佢打到你本身佢打。如果打直落去，哇！知咩嚟？冇彈㗎啦，睇住啊！呢你睇住上面嗰度啊！係咩啫？斜角呢個位啊，有㗎。打靶咩？Jam 啊！打完。啊，唔係啊，頭先落咗油啊！死咗咩？未死啊！未死啊！12點方向，你舉咗手啊？唔係，仲有一個啊！你個位同你個位睇唔到㗎。邊度啊？嗨，你睇唔到啊？打唔到啊？打唔到。死啊！喂，唔打啦！知唔知咩佢啦？打下，俾人睇到冇所謂啦，你又唔係打你，打到啊就係。你正細路，正12點，捅啊唔好拔頭。見唔見到啊？見到。唉，屌佢咪，一落咗油就瀨嘢。哦，個出狗蝕咗啊！我可以換槍打佢一陣間。咦？好似死剩我哋幾支嘅啫喎，啊見差唔多我哋死㗎，知唔知啊？我打唔到個角啊，電槍就冇乜問題。
佢響桶嗰邊咧露晒隻腳出嚟，見唔見到？喂，好難打。係啊，打唔撚到，我都係打唔到。打風濕啊，真係。嚟啊！打唔中啊？你企喺正面，冇咁樣撩，右角。正面啊，喺度啊，真。冇啦。冇啦，剩翻隻咋？原來係冇晒啦已經。唔係我拉咩啦？咁咪過嚟啦。一係自然死好嗎？差唔多打埋啲手槍先啦，時。